188萬買一套雙板房，你覺得貴？如果188萬俾一套獨棟嘅單邊別墅俾你，你點睇啊？呢一棟全新裝修未試過嘅獨棟單邊別墅，佔地289個方，建築230個方，上下兩層，4房4衛，全新裝修未試過嘅吓，你拎包就可以入住。別墅嘅好處就係有天有地有花園，我哋呢個前面嘅花園，呢邊你可以停車，呢邊可以作為一個生活區。呢後邊呢，仲有個花園就係俾你，唔好小睇呢1畝3班地啊！你喺呢邊種花種菜，如果你手藝精湛嘅，一家人嘅青菜絕對夠食種到。嗱，呢一個空地可以俾你發揮你嘅手藝，種花種菜都得吓。而呢一入邊呢，大家跟隨過嚟睇睇。入門呢個別墅嘅挑高，呢邊係一個長者房，呢邊呢係一個餐廳，餐廳呢邊呢係有一個廚房，同埋去到有一個公衛嘅。佢嘅櫥櫃呢啲基本上都係配好㗎嚇。咁再嚟睇睇我哋客廳呢一邊。呢度樓梯上去呢係我哋嘅2樓，咁呢邊呢係我哋嘅客廳，6米嘅挑高，4米8嘅開間，獨棟別墅就係有咁嘅好處。咁呢個別墅去到我哋港珠澳嘅大橋拱北40分鐘就可以搞掂啦。去到我哋嘅順昌大潤發、羅山海山、田心公園都係15分鐘就 OK 嘅啦嚇。咁呢邊嘅我哋呢個小區出去有一個三鄉出名嘅鄭觀燕故居，偉人嘅故里嚇。佢呢條路亦都係一個奇奧古道嚟嘅，呢下面食嘅玩嘅一應俱全。大家得閒都可以過嚟行一行呢條奇奧古道，相信好多嘅朋友呢亦都係聽講過嘅。咁如果你呢期都想揾一套別墅，又唔想花咁多錢嘅，我哋評論區傾一傾，下期見。